點樣完成任務？地圖會顯示你附近謎題嘅位置，前往該位置就可以開始解謎。每解開一個謎題，你將會獲得一份 SpiderTech 嘅秘密文件同埋經驗值。請記住，嘗試嘅次數越少，獲得嘅經驗值獎勵就越高。如果要從特務 Laura Hunt 嗰度獲得提示，請點擊問號。俾其他特務幫助你係有代價嘅，你只能夠獲得正常情況下完成呢個任務嘅一半經驗值。如果你真係卡關，特務 Hunt 可以幫你解決任務，你將唔會獲得該任務嘅文件或者經驗值，但係咁樣你就可以節省寶貴嘅時間嚟完成你嘅主要任務。如果某個特定位置無法進入，你可以選擇跳過佢。iPad 螢幕上會詢問你係咪要跳過呢個謎題，咁樣做你可以繼續進行任務，但唔會獲得經驗值或者 Spider 文件。如果你同其他特務隊伍同時進行任務，你可以喺積分排行榜中查看你嘅排名。要贏得比賽，你必須要解決所有任務，將抗病毒藥物注入主要嘅供水系統，並喺時間耗盡之前停止倒數計時。祝你好運！